當你揾到我哋呢條短片嗰陣時，可能你已經花咗好多時間喺互聯網度搜查，睇下有冇人能夠可以幫你維修你嘅電子樂器。亦都有可能咧，你有考慮過咧，將你嗰件電子樂器咧就去鋪咗堆填區啊，即係掉咗佢。有可能因為你件樂器嘅保養期已經過咗啦，或者佢買嗰間琴行啊、通理啊，例如唔幫你整，或者佢可能收一個非常之貴嘅費用。咁其實唔一定要掉咗佢嘅，因為咧你可以拎過嚟俾我哋睇一睇啦。咁尤其是唔好嘥一件樂器咧，因為以前樂器應該通常大部分都係日本製造，比較上個質量係好少少嘅，同埋我哋都注重環保嘅。咁就其實我哋可以幫你哋 fix 大部分嘅電子樂器啦。由你可能一個音鍵個 keyboard 嗰個 key 係冇咗聲啦，甚至乎可能嗰啲掣壞咗啊 circuit board 嘅問題我哋都可以試下嘅。咁如果你哋嗰個電子樂器例如係琴咁講啦，如果係61至到76個 key 喺個 keyboard 上面嘅話咧，即係 portable 嘅 keyboard 咧，咁你可以咧就第一咧可以拎過嚟俾我哋睇下啦。咁 before 拎過嚟俾我哋睇咧，就首先你就send 個電郵俾我哋啦。最緊要留埋你個聯絡電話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咧，我哋睇咗你嗰個 email 啦，咁覺得你啲問題可以整嘅話咧，咁咧你就可以因為你啱都講你嗰個係一個 portable 嘅 key 嘅電子樂器啦，咁你可以咧拎嚟俾我哋啦。咁第三咧就係咧，我哋大概要等大概3個禮拜啦嘅時間咧 average 啦，就因為可能你哋啲樂器要 order 啲 parts 嗰啲配件咁或者唔需要3個星期嘅，如果唔需要order配件嘅話，跟住我哋咧就會聯絡翻你，嗌你翻嚟拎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整啲咩樂器咧？例如即係幾個大 brand 啦，例如Casio Roland Yamaha 都冇問題嘅。咁就最後咧，咁你留意我哋嗰個 email address 啦，咁你可以 send email 啦，就去呢一個係 quote@discussionhk.com。